唔入得㗎？今日走咗先啦，你走啊！唔係今日唔入得咩？今日係咪咁講？小朋友，你陣間走去飲茶啦。你好後生喎，小朋友。後生唔係小朋友，大人都可以後生。有冇嘢幫到你哋啊？冇啊，我哋休息嘅。打招呼。打個招呼。你好。Hello。你哋做呢個得唔得？可能冇你哋踩單車咁辛苦。係咪有 OT 㗎？你哋今日大家見仁係咪今日係咪有你哋係咪有特別任務啊？今日日日都差唔多㗎啦。係咪 OT 啊？今日係咪補水㗎？今日有。今日唔使，今日有冇寫中值啊？你哋冇食。食咗飯未啊？而家去啊，而家食。我去唔食啊？去邊度啊？落去大澳啊？諗住。喂，我哋入鏡就唔好啦。啊，你哋慢慢影啦。點解唔好啊？係啊，你哋影啦。整你啊！今日都冇所謂，今日咁冇風。係啊，今日郊遊好啊！我哋喺邊度食飯啊？你落唔落嚟啊？我唔好啦，我翻緊工啦。請埋你啊！開工要食飯嘅喎。我個未夠鐘食飯。哦，未夠鐘。誒，拉個頭出嚟！唉，老闆越打越勁啊！勁咩啫？差啲文有少咗啦。哦，有冇幾毫子啊？喂，你哋落過去石壁食飯未㗎？